我哋盈利集團主席許石光先生。接下來有請陳翔先生。繼續有請關偉林先生。繼續有請 Mr. Michael McCart。繼續有請杜少琪先生。繼續有請歐中。接下來有請呂亮先生。繼續有請何敬倫先生，有請。接下來有請，有請。繼續請出胡國雄先生，有請。繼續有請譚廉先生，有請。繼續有請汪燕小姐。繼續有請黃國軒先生。繼續有請李慧小姐。繼續有請，接下來有請胡振雅先生。胡振雅先生。繼續有請魯東海先生。繼續有請鄭思律先生。繼續有請蔡炳就先生。繼續有請光哥先生。我哋嘅嘉賓嚟緊啦。先生有請。繼續有請許美環小姐。繼續有請劉振廉先生。最後有請許岑光先生。好啦，歡迎晒咁多位嘉賓。咁喺我哋咧剪彩儀式之前呢，我哋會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交換紀念品儀式嘅喎。亦都有請關偉林先生咧代表接受紀念品，有請兩位。喺度。OK。紀念品俾許石光先生嘅。多謝晒兩位。好啦，接住落嚟呢，我哋會有一個嘅剪彩儀式嘅，咁有請我哋嘅工作人員呢，將我好，咁當我數1、2、3嘅時候呢，咁就可以一齊2、3。喺度呢，預祝盈利集團呢咁我哋呢亦都會有一個點睛嘅儀式嘅。係。力雄厚啊！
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一直都會陪同我哋嘅嘉賓咧，上前為我哋嘅金龍咧點睛嘅。亦都有請我哋嘅工作人員咧，將要點睛嘅用具咧，俾我哋嘅嘉賓手上面。好啦，咁準備好嘅時候咧，就可好，亦都有請咁多位嘉賓可以為我哋嘅獅子點睛啦。一點金龍咧就代表金碧輝煌，三點金龍生意興隆。金龍醒獅大匯演啊！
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